從無度的我再到帝都的賣，如果不是為了好事，我來都不得來。我不是挑刺，也不是說百姓不好。歡迎繼續收睇我呢個四川之旅嘅第二部分。上一集咧講到，因為我唔記得買九寨溝嘅門票呢，所以要提早一日離開重慶。第二朝就要即刻搭高鐵去成都，即日再轉車去九寨溝。因為九寨溝門票呢要早一日先有位，我哋就改咗行程啦。咁高鐵分一等、二等、商務同埋冇位啦，就即係企位啦。正常途徑呢喺官方網站12306度訂高鐵飛嘅，但係你亦都可以咧喺攜程度訂嘅，只要你肯俾多少少錢呢，攜程呢係有專人可以幫你去搶飛嘅。又或者如果你中意自己搶的話呢，亦都有好多方法咧可以提高你搶到飛嘅機會率嘅。譬如咧微信邀請朋友給力啦，首次登記又可以給力啦。總之佢哋玩法五花八門，真係要喺當地踎翻幾年先識玩啊！嗱，不論你喺攜程搶票定係邊度搶都好啦，最後咧你下載翻去官方個 Apps 12306咧，都可以睇到你張飛嘅情況嘅。因為你喺攜程搶嗰張高鐵飛咧係 link up with 呢個12306嘅。咁如果你有好大件行李坐高鐵覺得好麻煩，又覺得未必有咁多位俾你擺的話，同埋又唔想攞住咁多嘢去九寨溝，陀手攆腳咁樣，咁我又分享一個方法俾你哋，就係呢：原來成都高鐵站呢有個行李寄存服務㗎，仲可以寄存2日添，價錢非常之平，所以呢，我都淨係帶咗一個好輕便嘅細篋去九寨溝。當你去到九寨溝，如果架接駁巴士未到的話呢，其實你係可以去隔離嗰個等候區等嘅。咁等候區嗰邊呢，有嘢食、有廁所，又有按摩椅。但係如果你之前冇預訂呢個接駁巴士的話呢，都唔緊要嘅。呢度有好多接送嘅服務啦，你可以 call 車啦、打的啦。不過價錢呢就可能會貴少少。中途接駁巴士呢，就一定會帶你去 shopping 嘅，主要呢，就想你去買嗰啲紅景天，即係防止高山症嘅藥啊！你問我，我就覺得冇乜用啦。同埋呢度亦都有氧氣筒賣，45蚊一支。咁去到九寨溝園區咧都有得賣，仲平啲添，25蚊支。如果你又問我需唔需要氧氣筒，我就覺得唔需要啦。呢個只係建議，都係視乎你自己身體狀況而定啊。咁呢間酒店咧喺攜程訂嘅，叫做思享旅行酒店，都只係370蚊一晚啫。仲有個大浴缸，不過最難控制咧就係呢個暖氣，一係就好熱，一係就好凍。而呢間酒店行去園區咧都只係10分鐘嘅啫。咁九寨溝呢條大街兩邊咧全部都係餐廳嚟嘅，但係來來去去咧都係火鍋、牛肉麵，所以咧你係唔需要特登行太遠或者坐車去第二度食嘢噶。啲嘢食品種咧都係重重複複，千篇一律嘅啫。咁第二朝倒塌咁早咧就要起身啦。就算你唔起身咧，出邊都打鑼打鼓咁逼你起身嘅。園區咧8點鐘就開門，晨早就要排隊入場噶啦。如果你之前仲要 set 頭化妝食早餐咧，就要更加早起身添。我哋大概就係7點起身。入咗園區之後有2種巴士可以搭，第一種咧就係你之前已經俾咗80蚊嘅普通大巴，另外一種咧就係貴少少嘅小巴，少啲人坐。相對去其他景點咧係會比較快嘅，所以呢架小巴價錢亦都會貴啲。我想話俾你知咧，天黑嘅時候咧，其實啲大巴開始收皮噶啦，得翻啲小巴，你可以照上去搭小巴，佢係唔會理你嘅。佢哋只係想盡快車翻晒所有人落山，確保咧個園區冇晒人嘅。咁如果你都好似我咁想着啲民族嘅服裝影相的話咧，你就要提早喺網上買定啲 package。同埋要預翻1個鐘頭化妝，1個鐘頭影相，你要大概400幾蚊啦，就包化妝、包 set 頭、包影相。我包影相嘅意思咧係包幾十張相，同埋執10張8張咁咯。講真咧，我就覺得個男化妝師咧就化得好差啦，我幾乎就想叫佢從頭化過噶啦。但係基於唔想耽誤時間，將自己嘅接受能力咧推到最高噶啦。咁蝦碌事件咧又發生喺我身上啦。我哋影完輯相之後咧，就上咗大巴去個中轉站，諗住食飯啦。落到個中轉站，發現個電話唔見咗喎。
死啦！今次喺邊度揾翻個電話號呢？又唔知喺邊度唔見，真係唔通成個旅程啲相就咁冇晒？誰不知我打翻自己個電話咧，竟然有人接聽喎，仲要係個工作人員接聽添，真係嚇死，腳都軟埋。我終於發現電話聲呢刻係好重要，以後真係唔可以隨便帶個電話。咁如果你喺園區唔見咗嘢的話呢，都係要去翻呢個落日朗站嘅服務站報失同認領嘅，就喺落日朗巴士站對住嘅啫。落日朗站入邊咧有好大個 food court 嘅，有2種價錢嘅嘢食，好似係大概90蚊，另外嗰隻就平啲。如果你想快快脆食完去玩的話呢，其實你行去 food court 之前呢，有間類似食麥當勞薯條嘅餐廳，一個餐都大概30零蚊，快靚正食完走人，唔好抌波鐘啦。因為園區好大，其實一日都玩唔晒嘅，你只能夠做定功課，揀咗幾個你想去嘅景點去咗先，例如五彩池啊、五花海嗰啲。但係呢，我想講五彩池呢並不是你而家睇到呢幅圖嗰個樣噶，因為你睇到呢幅相嗰個呢係黃龍嚟噶，叫做黃龍五彩池。九寨溝個版本呢係完全唔同噶，呢個要留意翻。如果唔係，真係揾到傻仔都揾唔到呢個地方啊！咁我哋離開九寨溝當日呢，其實係訂唔到呢個回程嘅 shuttle bus 噶，咁啊唯有預約一個私人嘅接送啦，288蚊，皮凳，仲有按摩椅，仲係恆溫嘅，超舒服啊，瞓足全程。咁鏡頭一轉呢，我哋已經翻咗去成都啦。咁成都呢間酒店呢，我哋只係用咗123蚊就訂咗啦。咁究竟喺成都123蚊可以租到啲乜嘢質素嘅酒店呢？呢間成都月容灣酒店公寓有廚房、有洗衣機，好似一間 service apartment 咁樣咯，好大間，好有空間咁嘅。最得意呢，就係呢個書台嗰度呢，有飛機杯同埋避孕套賣嘅，幾貼心啊！咁喺網上面呢，見到呢個商場入邊呢，有個公園呢，就俾佢吸引咗，所以呢，就特登過嚟觀光一下嘅。咁你打車試啦，可以路 K 光環購物公園或者香港置地都可以嘅。而入邊鋪頭呢，真係非常之香港置地啊！感覺上真係好似為香港人而設嘅商場咯。咁今晚我哋試咗呢個佛洛力斯牛扒館。講真，呢個牛扒咧真係好似花園餐廳嗰啲質素咯。但係呢個南瓜湯就非常之出色喎。總結就係咧，呢個商場咧嚟一次就夠啦，應該咧就唔會有下次。咁呢個叫做東門市井啦，最主要咧係一個飲茶嘅地方嚟嘅。咁都有幾個唔錯嘅打卡位影相嘅。咁勝在咧就係冇乜人，可以慢慢影。試咗呢間嘢啦，有個咩豆腐腦吸引到我嘅，係咧真係豆腐腦嚟嘅咯，佢唔係滑豆腐嚟嘅，唔滑嘅，好重花雕味，唔好嘥時間試，唔好食。太古里咧就點都要去下嘅，好快行個圈就走啦。本身呢個商場咧都唔係好多人。氣氛都係一般。咁之前興過一排嘅紅頂宴，即係沉浸式嘅官庭文化主題火鍋餐廳啦，結合咗餐飲文化表演嘅古代服裝體驗。當然啦，你唔一定要租嗰啲官庭服着嘅，就咁 book 張台食嘢睇 show 都冇問題嘅。咁我覺得人一世物一世，乜都要試下啦，都係一個唔錯嘅體驗嚟嘅。雖然啲嘢食真係一般。咁我相信大家嚟到成都一定會去睇熊貓噶啦，指定動作嚟噶嘛。咁成都咧有好多個睇熊貓嘅地方嘅，咁去邊個最好呢？咁我就推介一個免費睇熊貓嘅地方俾你。咁呢笪地方咧就叫做都江堰中華大熊貓園。咁呢笪地方點解唔使錢呢？咁話說咧，呢個園區係香港有份投資嘅。所以香港人嚟呢度係唔需要俾錢嘅。下一個地方咧都係喺都江堰，可能咧你喺小紅書見到人哋介紹呢個地方有個藍眼淚好靚嘅。如果你係 aim 住呢笪地方嚟的話咧，你就唔需要買門票入去都江堰嘅付費園區，
付費園區最主要係睇風景同埋行山為主嘅。如果你純粹想打下卡食下嘢的話呢，去南橋嗰邊就可以噶啦。南橋嗰邊好多打卡位，好多嘢食嘅，不過呢就比較商業化啲。而呢個藍眼淚呢，上網話係8點鐘開燈嘅，但係呢，我記得好似6點鐘就開燈噶啦。跟住介紹下呢間位於望平街嘅酒店，420蚊2晚，個名呢叫做夏室藝術設計公寓。我覺得佢裝修係幾特別嘅，又有個浴缸喺個大廳，啲顏色呢又配搭得好復古。浴室呢就喺地下，洗手間呢同張床呢就喺2樓。2樓呢仲有個露台出邊，咁除咗佢性價比高之外呢，樓下呢仲好多嘢食。譬如呢間食西餐嘅 Bon Snack， 個黑松露意粉超正，亦都係佢哋嘅主打菜。但係呢，我竟然唔記得拍低佢意粉喎，真係失敗啊！大家認唔認得相入邊呢個女仔係邊個嚟呢？冇錯啦，佢就係 Rocket Girl 女團入邊嗰個楊超越啦。另外要介紹呢個擔擔麵嘅小店。如果用40年只係做擔擔麵的話呢，真係唔係講笑，一定非常之專啊！經過品嚐之後呢，又覺得真係唔係太差喎。而最突出呢，就係佢哋呢個焦糖豆花咯，反而出色到我要 encore 啊！呢度啲便利店好搞笑，係完全冇售貨員在場嘅，全部都係在線。咁喺同一條街度呢，有間叫做一龍燒賣，又係超好食嘅。我嗌咗佢哋嘅招牌蟹黃燒賣同埋蝦仁燒賣，咁嗌得招牌嘅基本上真係好食嘅，兩個咧都好多汁。其實佢招牌有個叫榴蓮芝士，不過呢個 combination 我就冇乜興趣。如果朝頭早冇乜胃口呢，食呢個一龍燒賣咧真係一個非常唔錯嘅選擇。咁呢條望月街呢，夜晚好熱鬧嘅，你亦都可以玩得好放心，因為咧佢哋好多監控嘅。幾乎每一支燈都有一個，仲有呢，我發現成都啲生果呢係真係超好食，尤其是呢個牌子嘅冰糖橙，直頭上咗癮日日食啊！咁我近日呢都發現香港呢都有得賣冰糖橙，不過呢就唔係呢個牌子，味道差唔多啦。咁東郊記憶呢係一個遊客區，有好幾個出名嘅打卡位，作為遊客一定要影嘅。其中一個打卡位呢就係呢個成都嘅牆啦，好誇張，好多人排隊。你要好有耐性，同埋咧你要有好有膽量喺人哋面前擺啲 pose。咁我兩樣都冇啦，又冇耐性又冇膽量，咁就企咗喺側邊嗰度影，又冇人又唔使等。咁如果你都會去呢個東郊記嘅咧，唔好唔記得幫襯下呢一間三旬糖水。咁佢哋嘅招牌菜咧就係薑汁撞奶。你見咁多人咧就知道有料啦。呢間薑汁撞奶咧係我有生以來咧試過最好食嘅薑汁撞奶。當佢凝結咗之後呢，你每滗一斤之後呢，嗰根滗嗰個窿呢會唔見咗，成個燉奶會變翻平，實在太神奇啦！跟住紮子巷、父子巷嗰啲都係一個非常商業嘅地段，入邊呢冇乜特別，其實可以唔去，同埋呢小心入邊免費試茶嗰啲地方。當你試完茶唔好意思唔買嗰陣時呢，你就大鑊啦！咁我同當地嘅司機閒聊嗰陣時呢，知道點解成都咁熱鬧咁繁榮？因為呢度嘅人呢係冇儲錢嘅觀念嘅，賺幾多使幾多，個個都想使錢嘅，所以成都啲人呢會覺得香港人儲錢呢個習慣呢係好神奇。咁最後一晚呢，我哋食咗呢間叫張翠的老公是廚師，奉勸各位唔好嘥時間去試呢間嘢啦。去到片嘅結尾啦，整體嚟講呢，我覺得成都呢冇重慶咁好玩嘅，而重慶呢，我反而呢想再去多次，但係成都呢，我就冇呢個感覺。中意我哋片嘅俾個 like，你每一個點擊都係我繼續出片嘅原動力。我哋下次見。